Hello，大家好，我而家介紹嘅偶像學員販賣機啦。可能寫錯字。OK， 我哋要準備5粒 stone， 1、2、3、4、5，咩品牌都得。即係呢個係入金前，呢度係出貨後啦。咁會有咩問題關我事？然後我哋要入5粒啦。OK。即係我哋拍一拍部機。呢張咩嚟嘅咧？呢張係 IC 卡學生證，入邊有無限嘅可能。但係其實呢部機有少少缺點嘅喎。咩缺點咧？之後我就望喺入邊啦。入邊有好多 stone， 都係我試驗出嚟嘅，入幾多粒 stone 都冇所謂其實。然後呢度你發覺到，又冇卡啦。其實我只係攝咗張卡喺度，點解要搖咧？彈出嚟咯。所以咧，程序就係咁，係咪好簡單呢 ？OK， 咁你入咩 stone 度？咁我哋再嚟重播一次啦。你入卡喺度。其實可以準備1粒 stone 嘅，1粒 stone 啦。然後個蓋冚翻住，之後咧就冚翻。偶像學員機 OK， 咁樣冚落去。之後就剩翻兩個心喺嗰度啦，呢啲都係設計嘅啫。然後入呢粒 stone 入去，呢粒唔係幾靚啊，因為求其抽出嚟嘅啫，都只係。我哋就開始入啦。好嘢，入錢啦！咁會出到啲咩咧？亦都係 IC 卡嘅啫。OK， 大家望下呢個咧。就係偶像學員嘅 IC 卡啦，有啲人咧就話佢係 ID 卡或者 IC 卡都冇問題，佢可以用400次嘅，係啦。咁亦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睇呢個偶像學員嘅販賣機。等我哋嚟重播一次啦。突然想買一張 IC 卡添，喺邊度買啊？偶像學員販賣機。老闆，樂樂，呢度幾多錢啊？呢度有啲錢喎，等我攝入去先。呢度就係錢嘅位啦，1蚊、2蚊、3蚊、4蚊、5蚊。仲未有出貨嘅，係咪故障啊？睇一下先。哇！竟然原來呢度可以買到 IC 卡嘅喎。真係好驚喜啊！IC 卡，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收睇。我以後都會盡量自製一啲嘢，同埋繼續介紹偶像學員同埋星光樂園嗰啲嘢㗎啦。多謝大家。